另外啦，喂，即係其實而家即係你我諗係咪香港窮得？我諗好極端啊！而家一係就最剩翻啲最 high end 嗰啲嘢啦，一係咧就係兩餸飯啦，中間嗰啲有冇平民米芝蓮？而家就越嚟越少啦。甚至乎咧嗱，其實 City Super 咧，就都興搞嗰啲咩 food court 啊！嗱，我呢個我未去過嘅，銅鑼灣嗰個 City Super 嘅 food court。銅鑼灣 City Super 我有冇咧？我走嗰陣時有冇咧？我就記得喺呢一個唔係尖沙咀，唔係喎，嗰個叫 Marketplace 喎，銅鑼灣唔係喎，應該 IFC 就有 City Super 嘅，我記得係。但係銅鑼灣 City Super 我冇印象，但係我記得咧，以前喺沙田嘅 City Super 咧，就真係有個類似 food court 咁嘅嘢嘅，係有 food court 嘅。唔知嗱佢成功之處咧，佢係俾人即時開蠔嘅。咁所以其實佢有好多即係好多嗰啲即係蠔啊咁然之後俾人哋配酒用啦，咁所以你就算咧你話即係僆仔溝女咧，其實都可以消費得起啊。咁而家就去到呢個銅鑼灣嘅 City Super 嗰個 food court，下個禮拜就即係都執笠喎。而家真係啊，即係阿李家超點睇咧？係嘛？佢就唔會咁睇，佢就佢嘅意思啊，即係我哋琴日都屌柒過佢嚟啦，係嘛？佢見執笠就好開心嘅喎。執一間就等於開 1.6 間啊嘛！你哋唔好見樹唔見林啊嘛，係咪？你要睇下成個森林裏邊，喂，開咗幾多樹先得㗎？幾多呢一啲咁樣嘅新嘅商業註冊啊？係嘛？咁多外資嚟，咁多外國公司嚟，咁但係佢又唔諗下喎。喂，如果本土嘢執，而外國公司嚟嘅時候，咁你即係捍衞自己，即係本土企業啊，或者即係本土嘅餐廳咧，就越嚟越難啦，係嘛？咁即係你自己本土嘅特色就越嚟越少㗎啦喎，應該係。咁但係而家連 City Super 咧都做唔住。其實 City Super 就即係我覺得可惜啦。如果真係做唔住嘅話係，因為我見到都幾受歡迎嘅，係嘛？即係我印象中咧，以前係幾受歡迎嘅。即係你雖然如果你話而家我哋喺英國咧個消費角度去睇啦，英國買蠔梗係平啦，但係喺香港嚟講真係好高檔㗎嘛。即係你話閒閒地，你話下午茶咁就你開個蠔咁樣然之後又嘆下酒啊，咁係真係幾超嘅，真係咁。但係而家連呢啲都做唔住啦，而家就係咁所以咧真係冇乜好講嘅，即係你話即係你而家真係冇晒呢啲精緻生活咯，係嘛 ？City Super 專買貴嘢，咁我記得仲有個 marketplace 嘅，咪就係咯。但係 marketplace 冇好似冇嗰啲冇 food court 噶嘛 marketplace 就 marketplace 冇㗎，係啊冇啊。佢一個好大嘅，咁就專門做啲歐式嘅超市，即係例如你專門賣呢一個芝士啊、紅酒啊嗰隻咯。marketplace 我咪中意去朗豪坊嗰度咯，朗豪坊就有個 marketplace，然之後就好似喺呢一個係啦。即係呢個咩呢個咩 I Square 係嘛？即係尖沙咀 I Square 有一間咯，呢啲咯。咁好啦，嗱咁除咗即係呢個你就係你而家即係好多嘢都失去啊，係嘛？唔係咁，你即係我即係早排有啲網友 PM 我都咁同我講㗎，喂你北上消費嘅嗰個數字靚唔過2019年啊，其實已經代表住香港嘅嗰個消費衰退啦。咁如果你連北上嘅嗰個北上都慳啊嘛，嗰個趨勢你都要慳嘅話，咁香港嗰啲高檔嘢做唔住係好合理嘅事係全面消費降級啊嘛。而家大陸咧，即係都最近有個笑話啊嘛，就話啦，即係你點樣你一句説話形容你嘅消費降級最深入民心啊。咁就其中一個咧，就其中一個太太就話啊嘛，消費降級到咩程度？我老公開始掂我啊嘛，你真係即係開始，老公開始掂我連出去即係打飛機嘅即係嘅消費力都冇啊！咁另外啦咁就除咗蔡瀾之外咧，就嚟玩完嘅就係呢個社民連啦。咁社民連咧不經不覺即係呢個真係伴我哋成長我哋畢業嘅時候最啱興起嘅。咁亦都可以話啦，係我哋嗰代咧80後嘅政治啟蒙啦。即係最勁嘅就係當年即係呢個搞5區公投啦，係嘛？即係嗰陣時就最勁嘅時候啦。咁而曾幾何時又變成呢個民主派第3大政黨，
咁有鬱文、阿毛哥同埋阿大教係嘛？即係呢個三區裏邊都即係都有佢哋嘅人。咁嗰陣時亦都係即係風頭一時無兩咧，又試過掟蕉啦，喺阿曾蔭權時代又成功爭取到掟蕉係爭取乜嘢話？我都唔記得咗啊！其實都係嘛？就話曾蔭權刻薄啊嘛，我唔記得咗爭取啲咩，好似老人福利嗰啲嘢嚟嘅係嘛？係嘛？我印唔係好記得啦，真係跟住太耐，定連我都唔記得，真係大鑊。鬱文就掟蕉，咁啊去到咧就呢個阿梁振英時代啊掟杯添啊嘛，我記得係咁啊就之後咧就其實就喺呢個5區公投之後就之後就去票債票償民主黨㗎啦嘛，因為佢哋係咪唔肯侵佢唔肯玩啊係嘛？即係或者因為我記得係2005年嘅時候，因為咧配合即係肯通過曾蔭權嗰個政改方案，咁所以咧就清算民主黨啦。之後嘅政治運動就然之後最後尾就分裂為呢一個人民力量啦。咁其實自此之後咧，社民連其實就差唔多係可以叫做一人政黨，係毛哥嗰個議席咧，起碼就頂3屆嘅。咁後來咁其實都有區議會裏邊都有啲進帳啦。就而家竟然係即係香港最後一個民主派嘅一個政黨，最後宣布咧就係去即係解散嘅。咁其實係咪禮拜六啊？禮拜六定禮拜日啊？禮拜日就宣布嘅。禮拜日就宣布嘅。咁呢個就我自己覺得唔意外啦。其實而家有冇個政黨喺度，其實都係一個象徵意義啦。佢哋相對之下都已經係比較積極㗎啦。我哋講，前日先至講緊，喂大佬，你仲有呢一個民協街工，但係民協街工係冬眠緊㗎啦嘛。咁你至於講緊社記點解仍然佢哋仍然 keep 住每日咧要街頭毛嫂喺度街頭講㗎嘛。係啊，我記得啦，啲網友真係心水清啦，都係好記性啦。係啊，即係個 MPF 啊，嗰個其實係針對曾蔭權，唔係曾俊華嘅應該係，因為曾俊華咧嗰陣時嘅 MPF 咧派錢咧就話入落去 MPF 嗰度啊嘛，即係嗰個預算案。咁但係就即係你話喂你即係你派錢你入落去，即係呢個 MPF 幾時先攞到啊？係咪人即係你啲老人家嚟講，好多都係即係你話赤貧又剩啊嚇，咁你咁樣俾佢，即係其實你即係對佢開玩笑啫。咁就掟完招之後，先至肯即係現金科水啊嘛。我記得嗰陣時係。冇話另外一樣嘢嚟嘅嗱，另外都有網友喺度講緊掟蕉係為咗生果金，咁維基亦都係寫翻嘅，就係當時掟蕉咧，就係講緊呢個生果金嘅審查機制嘅，呢一樣嘢係啊。咁你掟完蕉之後咧，咁你後面嘅 follow up 咧就係令到呢一個審查機制放寬咯。係啦，即係其實主要咧就係嗰陣時最勁就係嗰陣時3個人喺度嘅時候啦。咁鬱文走咗之後咧，其實主要就係靠住有一段時期啦。唔係一段時期，之後一直都係鬱文同埋大舊就擘咗出嚟做呢一個人民力量啊嘛。咁然之後就社記一個人就係由阿毛哥一個人頂住啊嘛。咁土伯就之後就連呢一個區議會都選唔到啦。咁所以其實即係嗰陣時連議席上面咧，即係區議會嗰度補唔到啦嚇。咁然之後就連區議會都冇埋。係啦。咁所以先一齊搞花生台嘅啫。係啊，我記得係啊。所以其實都真係哇！即係你知道我哋搞網台都搞10年啦，即係你花生台超過10年添啦。去計嘅話係。咁就2013年嘅好似係。嗱，個問題係咁樣嚇。而家你話去解散。咁解散咧呢個程序嘅嗱，因為咧即係你而家最現實嘅問題啦。嗱，我哋之前聽佢講啊，話即係如果你解散之後咧有錢剩嘅話咧，咁就會分俾即係一啲即係 NGO 啊咁樣樣。咁問題就係話你知啊，你社記又話欠稅啊係嘛？即係好多都話欠稅嘅喎。社記人又話就話俾人追稅，社記本身又俾人追稅，就等於記協嗰啲咁樣樣嗱，周街都追你稅嘅。咁你而家你要結束，又要逼佢即刻就結束，咁你冇錢清稅，又點樣可以結束呢？係嘛？咁你即係要籌錢結束噶咯，其實係。
同埋而家你收緊嗰個社團條例，講到明唔可以賤賣資產。咩叫賤賣資產呢一樣嘢我一直都拗緊頭㗎。你咁樣做係逼社記結束，但係又唔知令佢點樣結束啊嘛係。點樣為之賤賣資產呢？其實你唔掂嘅時候，你都冇加 bargaining power，你只能夠俾人撳價㗎啦，係嘛？咁你即係唔應該俾人撳價咯。你所有嘅嘢你清盤係應該要按市價賣咯，但係做唔到㗎嘛。客觀條件係即係黐線嘅。其實呢啲就好唔 make sense 咯。咁問題就係話係咪嗱？我當你啦，即係你當你係可以即係籌到錢交稅清稅執笠啦。咁其實而家係咪即係執完呢個社記就得咧？因為而家咧你知啊，即係阿李家超黐撚咗線㗎嘛，個個都喺度即係為呢一個軟對抗去表態，又話即係小人滿街。咁甚至乎咧，唔係淨止係講軟對抗啊，係甚至乎連愛國者治港嘅主體嗰啲立法會議員個紅線都要收緊啊！我就係今日睇呢一個即係余錦賢就講，而家啲議員咧就獲溫馨提示四不講喎，四不講嗰啲嘢全部都係民生嘢嚟嘅喎，即係都唔係政治嘢嚟嘅喎。嗱，我哋之前就講過啦，引述過啦，即係而家佢軟對抗嘅定義咧係非常之闊嘅，幾乎你係唔可以嘰嘰格格，完全係唔可以批評嘅，任何批評空間都唔能夠接受嘅。而家係即係我咪話咯，喂，甯漢豪嗰啲講到咁樣，就係話如果即係你收地逼遷咁樣，喂，你話不滿意你同啲媒體講係嘛？即係我突然間收到通知，話政府霸王硬上弓都唔得喎，原來係嘛咁樣嘅喎？咁乜嘢我先至可以表達不滿啊？咁而家佢講嗰啲係黐線嘅即係你話的士網約車之爭啊，外賣員權益啊，皇后山瀝清水風波啊，大富豪重開都唔俾講，最離譜就係大富豪重開。即係呢個令人哋摸不着頭腦啊！你話咩話？即係佢話呢個開張日就俾警方查牌啊嘛，振興啊嘛。咁就議員認為啦，而家呢，即係而家就政府就落力搞北都，聚焦創科、高等教育、文化藝術，而大富豪重開呢，就上演緊上世紀嘅紙醉金迷，唔符合未來主旋律發展喎。唔係話50年不變，包括冇馬照跑冇照跳嘅咩？喂，即係嗱，你而家成日講啊，我哋當然知道啦。如果你同佢拗嘅時候啦，你就講啦，喂，50年不變即係講緊基本法第5條，生活方式50年不變。咁你咪咁，但係喂如果你共產黨嚟拗咧，就係同你講立法原意啊，講立法原意，我哋即係 common sense 就講啦。喂，唔係喎，老鄧講過嘅喎。真係馬照跑冇照跳喎，冇照跳我咪就係而家喺呢一個大富豪跳舞唔俾啊！我屌，原來即係呢個人邊個嚟㗎？有議員認為佢係咪真係揣摩緊，或者其實佢係即係幫西環傳話？因為而家搞北都、搞創科、搞文化藝術咁所以而家你搞大富豪呢？咁所以佢就會搞交你，喂，即係你而家你就唔符合喎，唔符合啫，唔符合主旋律，你唔使搞交人啊嘛？原來你唔符合主旋律就會搞交你，喂，咁黐撚線啦，咁真係黐線啦。咁如果係咁樣嘅話咧，我真係唔知有啲咩可以做喎。如果係咁樣嘅話係，大富豪嘅 suppose 咧，你就係針對啊嘛。就係響應邊個阿胡錫進所講嘅大陸咧，叫性蕭條啊嘛。咁我諗希望就係喺呢個而家一國兩制咧，有多啲空間去搞啦。咁但係屌你，原來即係唔符合主旋律，再去搞鳩你嘅喎，咁都得嘅喎。咁而家你做立法會議員有啲咩講得？嗱，呢啲咧就係講緊係立法會入邊愛國者治港、建制派你信得過嘅人都唔俾講。咁好啊，你執完呢一個。即係你執完呢個社記之後，會唔會連佢哋最後佢哋表達意見嘅空間嘅平台都唔俾佢哋繼續做落去呢？就包括而家
喺香港剩翻落嚟嗰3個網台，一個就係我哋自己有份即係一齊做嘅花生台啦，有 D100 啦，仲有咧就係仲有邊個啊？就係邊個做嗰個咩？即係死啦！即係林康正啊，林康正係啦，林康正2個台啦，即係除咗圍爐之外，仲有另一個台啊嘛，邊個啊嘛？啤梨晚報啊嘛，即係你咁講4個添啦，係咪？而家剩翻呢4個係咪都唔俾講咧？完全係。咁又或者有嗰啲網媒啦，嗱，因為其實你入邊睇埋頭先個篇文咧。其實如果你長遠嚟講咧，嗰啲都唔能夠生存噶咯，因為佢就話咧，嗱，而家你講呢啲，即係呢啲民生嘢啊，點解唔俾講啊？有代議士就話，即係令人拗頭喎，嗰啲咩瀝清水風波都唔俾講，即係 Kita 呢單嘢純粹係講緊外賣員罷工啫，罷工係爭取一個有尊嚴嘅工資啫嘛，係咪啊？而家你俾人剝削喎，都唔俾講，唔係政治嘢嚟㗎。原因係點樣啊？原因就係話咧，你哋去講嘅時候咧，啲立法會議員講嘅時候咧，就話令到嗰啲網媒啊，就可以喺度即係去發酵啊。佢話會即係點樣啊？佢話嗱，呢啲嘢頭先你講嗰啲民生事件，可能會激發到咧社會上面唔同立場嘅群體矛盾。涉及群眾事件，又或者令到政府難堪，唔可以難堪嘅。而家政府係你唔可以咧，你唔可以，你就咪即係當佢神咁拜啦，係咪啊？而家係要，但係以前嘅政府係冇所謂喎，難堪呢啲咁嘅嘢。難堪都唔得嘅，哇！咁啊大鑊啦咁啊，然之後就話啦，搞到最後尾啦，最重要就係搞到咧親反對派。咩叫親反啊？反對派係反對派啦，親反對派嘅網媒炒作，令到公眾注意力轉移，偏離到目前特區咧拼經濟謀發展嘅施政主旋律。但拼經濟謀發展，你見到佢哋4不講之餘，不如問下佢哋而家新世界點樣？問下佢哋而家九龍建業點樣？新世界據聞話籌到咯喎。最後都籌到嘅，但係佢要你俾啲掙扎咯。主要就唔好阿爺撐咁多，阿爺包底嘅，我覺得係咁。但係就佢而家就即係佢最後咩結果都撐到。問題就係話你唔好搞到恒大咁啫。你撐唔係啊？我而家係講緊新世界，即使你撐到都好。咁下一 round 我頭先講緊九龍建業嗰啲係講緊條數好過新世界少少。咁如果佢哋都唔掂嘅話，新世界係又唔掂過噶嘛係。咪就變咗好似大陸咁樣咯。恒大之後就即係其他嗰啲2、3線嗰啲都唔掂啊嘛。係嘛？咁我而家去到咁樣，咁所以咧，你話即係你解散咗社記之後，會唔會就咁就罷休咧？理性分析啦，或者合理嘅，即係我唔敢想像啊！坦白講，即係如果你而家唔都好難再講咧。即係以前就好興啊，民主派就成日講今日係香港最黑暗嘅一天啊，係嘛？我又見好多咧，即係而家我見社記啲朋友啦，你見佢 Facebook 啦，都好似有啲抑鬱嘅傾向啦，即係有啲嘢想講又唔知點講咁樣樣。你見 Figo 啊，同埋即係阿岑志傑啊，都有類似嘅即係好隱晦，係啦，佢哋啲情緒嘢係啦，好隱晦嘅情緒宣泄咁樣，咁明白嘅理解嘅。咁但係即係你知啊，即係其實你而家你搞社記咧，其實我就驚有個階段嗱，社記本身唔重要嘅已經係，因為社記你其實最重要，本來你有個黨喺度就要參選啫，係咪？或者籌錢啫，係咪有個戶口？咁但係而家你籌錢幾乎係做唔到嘅咯，已經係。前年已經係俾人 ban 啦 PayPal， 舊年就係連恒生都俾人凍結埋啊嘛。係啊，你戶口又俾人 ban 埋，其實咧你主要呢2個功能都做唔到噶啦。咁所以其實本身你接唔接其實個分別唔大，最緊要人冇事啫。但個問題就係你知道啲國安癌細胞唔會就咁罷休嘛，即係佢梗係要揾嘢做啊嘛。喂，你講到小人滿教，佢最後尾都係搞你嘅。佢揾唔到小人嘅時候咧，咪搞翻你咯。即係其實等於就係講緊啦，即係50年代共產黨掌權之後嘅反右啫嘛。共產黨冇嘢叻，就係搞階級鬥爭叻。
你叫佢搞經濟喎，經濟建設咧唔係佢長項嚟嘅喎，佢最叻就係搞即係呢個矛盾轉移。佢唔掂嘅時候，就話嗰啲人軟對抗，就話啲人階級敵人，嗰啲嘰嘰格格嚇對佢即係對佢有批評嗰啲人，全部都係階級敵人。消滅晒啲階級敵人，冇人敢再敢批評嘅時候，咪冇晒矛盾咯。而家李家超都係咁樣噶，你同佢講個經濟問題，佢唔覺得有問題嘅喎嚇，佢就話：喂，你嗰啲飲食餐飲唔掂啊？你諗下咩東中餐廳做鐵板燒啦，係嘛？你睇唔到經濟好啊，我睇到好好喎。你哋見樹不見林喎嚇，而家話你咪試下橙汁溝 espresso 咯嚇，而家開咗好多公司，你唔知咩？我真係唔知喎，係嘛？而家經濟擴張緊，但係又唔租鋪嘅喎，咁神奇嘅喎，係嘛？擴張極咧都唔會租你啲吉鋪嘅喎，然之後先至走邊個阿梁振英出嚟啫嘛，就係走咗出嚟，喂，你不如考慮下減租啦，唔好喺度曬太陽啦，係嘛？唔好喺度即係限價而租啦，係咪啊？唔好再喺度磨爛隻啦，就喺度又喺度轉移視線。講真，有頭髮邊個想做癩痢啊？係，梗係有啦，有好多有啲人都係寧願即係其實晾喺度啦，但係晾得幾耐啊？鬼唔知阿媽係女人咩？使你同我講話你係權威咩？即係國安癌細胞啊！咪搞到啲人你想投資擴張，你都好難搞啊，係嘛？好多啲租，即係好多啲揦住啲鋪嗰啲人，佢哋咪透過啲你講緊話唔開名，唔係成日唔出樣，但係咧就喺 YouTube 入邊好活躍嘅嗰啲 account 喺度講緊咯。喂，佢哋都有上家噶嘛，佢哋都要 call，佢哋如果主動減租嘅話，就會俾人 call 窿噶嘛。你梁振英嗰個 po 頭一句就講緊我冇任何嘅鋪頭喺手，咁其實已經係講咗個端倪喺度啦。即係你唔好講呢樣嘢，飲食之外，今日係咪呢個咩嘉禾啊？係嘛？電影行業啊，電影唔係嘉禾咁簡單㗎。